窮人呢，淨係要 face 要面子嘅，富人呢就唔係噶，富人呢就係要一樣嘢，就係錢。窮人呢就好好面子噶，係嘛？凡事善惡當頭，係嘛？富人呢就淨係愛錢嘅啫，凡事利益為先。於是呢，窮人呢最後尾呢就得到咗佢哋嘅面子。富人呢亦得到咗佢哋嘅錢。所謂求仁得仁，自古到今都係咁。呢個嘅講法，大家有咩體會呢？你嘅目標係咩？有時工作上係嘛，行為上、日常生活上，未必係講錢嘅。咁但係大家要面子啊，又話要利益啦。你好似可以唔單止係錢嘅，係嘛？可以係嘛？照顧又得，安穩又得，健康又得。咁大家係出到嚟呢個社會，咁呢度係可能係就即係講出到嚟呢個社會喺利益去追求金錢、追求財富、地位嘅時候，大家係要面啦，又話要錢啦。咁當然最好兩樣都要有啦。所以呢個又係一個陰陽兩面之中，大家要取捨，係嘛？所以要嗰個智者而不是一個莽夫。莽夫就係單死要一面嘅啫，就係要面子，鍾意點就點，毫不克己，想點就點，唔鋸你就炒大交，係咪？係咁罵人，係咁鬧人，係咪？咁啊，最後尾咁佢可能面啊攞晒咯，威晒咯，咁但係可能冇份工，係咪？